醫認為佢係一個病，但係呢，所以呢，我攞呢個咳嗽呢個中醫講呢比較複雜啲呢，所以原因我就唔講啦，因為佢涉及到中醫嘅臟啊、腑嘅原理啊比較複雜，我就講咳嗽嘅分型同治療方法，呢個大家比較容易接受，另外呢就係呢個種時間。咳嗽呢喺我哋中醫嚟講呢，主要同三個臟器嘅關係最多。一個係肺，一個係脾，一個係腎。嗱，第一個我哋講肺，中醫講咧，你肺不傷咧唔會咳㗎。你個肺唔受傷咧，一定唔會咳嗽。因為中醫講肺咧係主氣㗎，個氣嘅出同肉、心同臟同運轉一定同我哋嘅肺嘅功能有關係。所以中醫講肺不傷不咳，所以大家都可以咁理解。如果你有咳嗽，你一定你嘅肺會受到傷害。第二個同脾有關係，中醫講脾不傷咧，唔會久咳嘅。就係有啲人咳嗽，你知道外感咳嗽時間好短係嘛？我傷風感冒，我吹到風啦，淋到雨啦，我開始咳啦，3-5天。你有時間唔醫，抵抗力好過，你自己都慢慢就好啦。但係如果呢個病人咧係久咳，佢同你講我咳咗3個月，有啲人同你講我咳咗半年啦。有啲人講我好唔好，咳咗1年2年啦，都有呢種嘢。呢個中醫往往認為同你嘅脾氣有關係，都同你嘅脾嘅功能有關係。所以中醫就係有另外一句嘢講咧，叫脾不傷不久咳。第三個就同腎有關係。我哋講腎唔受傷咧，唔會積火嘅，唔會有火積喺嗰度。冇火積咧，咳不順。不順係咩意思呢？就係講我前面講到一個咳嗽嘅出現，我本來冇咳㗎，我突然間出現咳嗽，就因為你肺氣受傷啦。第二個，我咳到時間耐，好耐都唔停。但我又冇其他唔舒服啊，我感冒啊、喉嚨痛啊、關節痛啊、發燒啊、頭痛啊，呢啲嘢全部好啦。但我始終喺度咳，最因為係你脾嘅問題。但係第三個呢個咳呢，就咳得好犀利，咳到時間耐，仲咳得犀利。有啲人咳到佢同你講，我夜晚冇辦法瞓覺，咳到我又起身啦，我唔起身我唔得㗎。呢個我哋講就係咳得好厲害。呢個中醫認為係腎傷咗，係腎水傷咗。腎不傷不火積，你積火啦就水少啦。好似你屋企煲水，火大啦，水就慢慢就少啦。所以火腎啊，咳腎，就咳腎嘅意思就係咳得犀利。所以你而家都睇到呢個肺、呢個脾、呢個腎，同我哋呢個咳嗽嘅出現啊，關係好密切嘅，好密切嘅。呢個三樣呢，實際都涉及到我哋中醫嘅原理啦。嗱，我唔會冇時間同你有好細嘅解釋，但係大家記住呢個三個。所以我前面有講過，以前我喺呢度都講過，就係咳嗽嘅時間，你千祈唔好冇一個病人食咗呢條咳嗽嘅方，食得好好，啲醫生俾我食，效果好好。過2天我個仔又咳啦喎，我呢間方都俾個仔食呢條方，因為我食得好嘛，唔得㗎。點解呢？因為你唔知道你係中醫嗰種藥方係針對你個肺呢，係針對你個脾呢，係針對你個腎呢，或者針對你個肝同心呢，都唔同。所以我哋5臟肝心脾肺腎係咪？我哋中醫要叫5臟求，就係你呢個咳嗽係心嘅原因，嗰個咳嗽係肝嘅原因，你嘅咳嗽係肺嘅原因。所以清肺養心、平肝、健脾、補腎係完全唔同嘅。所以複雜就複雜喺呢度，千祈唔可以一條方用到老啊！我20歲食呢條方好咯喎，好犀利喎！我留喺嗰度，我50歲嘅時間靠我仔攞咗去食。但係你試過見千
唔同啊，所以一定要請中醫幫你辨證，搞清楚你嘅臟器當中有咩問題係針對你嘅情況。所以我而家解釋就係咳嗽最主要同呢個三個臟器有關係，但係你講到大腸小腸有冇關係啊？同肝啊、腎啊有冇關係？一定有關係，但嗰個關係就相對呢個三個臟器嚟講呢少啲，所以我哋主要講呢三個。喺中醫嘅分型方面呢，主要就分兩大類型，一種係外感，一種係內傷。呢個大家可能可以理解嘅。外感係咩意思呢？外感就係我身體係好嘅，但係外來嘅致病嘅因素侵犯我，佢壓倒咗我嘅正氣，就係我嘅抵抗能力唔足以抵抗佢，引起我咳嗽。呢個就係外感。打個比方感冒啊，包括呢次大家講嘅 H1 嗰個豬流感啦，佢都有個症狀，佢可以發燒都可以去呼吸道嘅症狀，可以咳嗽嘅。所以呢個都屬於外感，係外來嘅因素導致我生病。第二種呢，我哋見可能有併發症啦，內傷就唔同。內傷可能係點樣呢？可能係呢個病人根本就未接觸外邊嘅嘢，我都未出街，我周圍冇感冒嘅人，天氣又冇變化，我又冇隨便嘅增減嗰啲衫，係熱落我除衫咯，凍落我着多啲衫出去都冇，咁你點解就咳呢？咁啊，你睇內傷咳嗽，呢個係西醫嗰個咳嗽角度嚟嘅，絕對冇嘅。即係我哋中醫啊，所以有嘅時間咳嗽，你唔可以以為咳嗽一定係酸嘅，係表嘅。我哋咳嗽都有補嘅。好多人你可能年紀大啲人知道，咳嗽唔食得補藥㗎，你食補藥佢咳得好耐唔會好㗎，唔一定。虛嘅咳嗽可以食補藥，但係有補到啱，你補錯咗，你咁真係咳得辛苦。比方講外感咳嗽，我今日感冒啦。你可以食人參啊，食老肉、食燕窩，食嗰啲嘢，你可能你個咳就會好啦。真係拖落去，反而越咳越犀利，越咳越犀利。所以有啲醫生咁樣同你講嘅，你咳嗽係咪？佢唔同你講原因，佢同你解釋，佢驚你唔明白。我呢個5劑藥俾你堅持食完佢啊。頭2劑藥食完之後，你反而咳得犀利啲㗎，唔使驚啊！你點解食完啊？佢呢個係咩道理咧？佢實際係同你補嘅，唔係同你表嘅。如果佢哋表嘅藥係佢一劑就咳得少啲啦，第2劑更加少啲啦，第3劑唔咳。但係嗰啲大少少補嘅咧，佢一般嚟講一食你第1劑你會反而犀利啲嘅，反而咳得犀利啲嘅。你過兩有啲人第1劑食唔舒服，佢都唔食啦，咁佢嘅效果仲未出嚟喎，所以唔使心急㗎，慢慢嚟，因為佢補嘅時間佢需要一個過程。我攞呢啲嘢攞走係好快嘅。我俾翻你，我唔係一下俾咗你嘅，我係一點點加到一定嘅程度，你接受先有效果。所以大家記得中醫嘅咳嗽嘅分型呢，2大類型，佢外感同內傷兩種，但係外感當中要分唔同嘅類型。我哋外感當中呢，主要分3種。寒、熱同濕，係咩叫寒嘅咳嗽呢？我哋所謂講嘅風寒咳嗽，我哋大概解釋一下，就係呢個咳嗽呢，發病係比較突然嘅。大家我琴日唔咳㗎，我今日突然間就咳啦。第二個呢，一般嚟講可以揾到原因嘅。比方講，我出去啱啱落大雨，我冇嘢遮，哎呀，淋到全身濕晒，但係我又冇辦法換衫。我急咗1個鐘就翻到屋企，換到衫，夜晚少少咳啦。呢個係個原因，係咪？我哋講今日天氣突然間凍打風，但係我未着過衫，我出去之後我又翻唔到屋企，我到夜晚先翻到屋企，翻到屋企睇佢，哇咁好凍啊！呢個又係一個原因。或者呢，我接觸到咳嗽嘅病人，我講嘅病人，比如講感冒啊，或者其他嘅呼吸道上嘅病人，我知道佢哋開始咳，呢個係外感咳嗽。呢個寒係咩意思呢？